好，咁呢個就第四條。咁首先佢同你講 alpha 加 beta 等於四係咪？咁你用翻個 alpha 加 beta 咧就等於負 b over a 啦。跟住你就將個入邊個負 p，跟住就除翻二咯。跟住等完翻咧就係佢俾你嗰個四。咁你乘翻過去咧就八啦，所以 p 咧叫做負八。咁你 a 應該記到呢個嘅 p，因為叫你 solve 佢係啦。咁你 b 你照抄啦，以 x 次之後減八 x 減六等於零。如果你用 formula 零一去撳咧，咁就一定係出爛數噶啦，係咪？因為叫你 insert form 啊嘛。咁所以你呢度咧用翻條式叫做負 b 加減，負咗負八先，加減開方啦，咁啊 b 二次啦，減四 a 就 c 寫埋個負六 over 翻二 a，跟住你就去爆啦，八加減八嘅二次咧就減四乘二乘負六，開方112除翻四，跟住試下約揀佢啦，八除四即係二啦。跟住112點樣約揀咧？你試下除兩次四係除到嘅，咁即係咧佢呢度咧，佢可以寫做就係四開方七除四咯。咁你約咗佢都可以，所以你呢個位咧其實可以直接寫就係開方七。咁所以咧答案應該係二加減開方七咯，你 B 嗰度，咁你就會 solve 到呢一個啦。咁咪第四條就咁做。